今日咧就去香港嘅主場啊，啟德體育園啦，咁啊嚟到呢個順皇台站啦，咁就都係第一次嚟嘅，咁就地鐵內咧有啲可能起嘅時候咧掘咗一啲嘅文物啦，叫做係話渭水啊個學名，咁有呢啲陶瓷器啦，咁就可以過嚟睇一睇嘅。咁就依家就準備行去啦 ，D 出口啊，順皇台 D 出口行過去咧就會相對近啲。咁啊去到咧再為大家開箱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去。今日香港隊啊對印度啊，咁啊好，依家行過去先。嗱，今日個天氣都幾好嘅，咁就但係據消息所知咧，就應該係三天幕開冷氣作賽嘅。咁啊啲出口一出轉右啊，咁啊行過去，我諗目測可能10分鐘到啦，就會行到過去啦。好，陣間再為大家交代下。今日嘅月色咧都好靚嘅，咁啊差唔多行到球場啦，咁就要上條橋啦，咁啊做啲可能check 下 bag 啊，做下安檢咁樣咯。咁啊入去望下先，參觀下個展館。咁呢個零售館嚟嘅呢個，咁就下次睇下有冇機會再嚟嘅時候咧，早少少入去睇一睇先，為大家再介紹啦。咁呢個運動場啊，咁啊股價跌得好犀利嘅新世界之前咧就起嘅，之後就再買翻名模期啦，4億幾咁樣。頭先個零售館咧，望去一邊嘅啫，但係呢度入到嚟咧，比我想象中咧係大好多嘅嗰個零售館。呢邊同埋呢邊，咁啊應該就係應該係兩個商場啦。咁入邊啲商店多唔多咧就未知，但係見到有匯豐啦，咁啊五光十色，都幾靚下嘅。嗱，嗰啲走馬燈啦，有香港，咁啊個外圍嗰度相當靚。咁啊因為8點開波嘅，咁啊遲咗啦，咁就錯過咗我哋嘅莊嚴嘅國歌。咁就而家8點10分左右啦，所以見到入場啲人都係比較散少少，咁就好準備又入到去啦。咁就開翻個飛電子飛，今次係由 CityLink 咧去到主辦，即係票務一方面啦。咁啊開翻個電子飛咧，咁就入場。因為我之前咧喺維園嗰啲咧買完咧，仲要去某一個地方嗰度換嘅。今次咧就好好啦，改翻叫做電子門飛，咁啊慳翻好多時間啊、人力物力啦。因為5樓啊，要撐樓梯上去啦。咁呢度都晏咗好多層啊，我終於都到啦5樓。咁應該有 lift 嘅，但係可能要問工作人員啦。如果你行到唔方便嘅話，點樣可以上到嚟啦？咁就柒咗咧，行到氣來氣喘，咁啊揾會合翻啲朋友先。
最終中國香港以1-0擊敗印度。